伍先生打上嚟，早晨。你好，你好，我咧就聽咗你哋啲即係康文署嗰個講法咧，即係關於避免炒場咧，同埋呢個加分，我就有啲懷疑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香港有2000幾萬個 IP 地址，我哋好似上網嘅時候咧，家居上網有啊，手機上網嗰個 IP 地址都係所謂動態嘅，次次唔同㗎嘛。咁其實康文署根本真係好難避免咧，人哋可以即係透過呢個3G、4G 上網啊、5G 上網啊，嚟到用唔同嘅 IP 地址去即係霸住嗰啲 channel 啊。佢可以唔係一定有啲 replica account 嘅啫嘛，咁佢可以係咁霸住，咁你原來你每次係100個 login 嘅，咁我咪霸住佢咯，跟住就俾我自己真係想幫佢 login 嘅嗰啲康體通嗰啲用戶去登記攞場咯。所以你根本我覺得係即係呢啲咁嘅技術上嚟講咧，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咧，就好難去完全避免嘅。反而咧係咪應該咧可以定個制度？如果咧你本身咧就係已經訂過場噶啦。即係我1年入邊你訂過一次啦，咁我咧就計個1分俾你。咁咧譬如話我未來2個禮拜開始有場訂啦，咁首先頭1個鐘頭咧就係俾嗰啲0分嗰啲人，即係從來未訂過嘅，佢就可以訂嘅。佢哋都冇唔訂啦，咁你跟住下一個鐘咧先俾嗰啲咧分數高啲嗰啲人，咁你咪可以，因為你而家已經實行咗真正係嗰啲人，又係嗰個人或者佢嘅同伴去攞場啊嘛。咁所以咧，你首先應該俾一啲咧係從來冇訂過嘅人。咁咧，但係會唔會出現一個情況，就係頭先話有一啲炒場黨其實好似唔知用啲咩方法啦，就係搜集一啲其實佢本身唔係真係訂場嘅，但係攞咗佢個賬戶嗰啲人啊嘛。咁如果你呢個方法會唔會有機會就係佢收集好多個賬戶，咁佢哋本身都係冇訂過場嘅，即係用一個量嘅方式去處理你頭先講嗰個問題。嗱，咁佢都要有一個 valid 佢訂到場啊。咁如果嗰個人佢訂咗之後根本就冇出現嘅，咁呢個對嗰個你又冇一個執雞嘅機制嘅，咁對佢想去即係對嗰啲客戶嚟講，佢係得唔到利益㗎，因為佢唔能夠透過咁而攞到個場啊嘛，係咪？所以歸根結底咧就兩個要素，第一就係話你係唔俾人執雞，你一定要某一啲人佢親自或者佢嘅同伴係去使用呢個場嘅。你先至可以，佢先可以攞到呢個場。咁呢個第一，第二就係話佢係訂場嘅時候咧，如果佢曾經訂過嘅就排後啦，永遠都俾啲冇訂過嘅人。如果你話頭先講話啲體育會嗰度咧，我覺得咧，即係呢個就牽涉到香港嘅體育政策啦。因為你譬如去灣仔，你有個場咧，嗰個係泳池嚟嘅，佢只係俾嗰啲泳隊嘅啫嘛。咁你如果你係呢啲咁嘅場，你咪買一啲場，一啲 recognize 咗係符合體育政策嘅隊咧，先至可以。但係其他你係個人俾佢咧，你就要根據呢種咁嘅 priority 咧，即係呢個唔係一個技術嘅問題，因為科技咧永遠都係人哋一定係有更加新嘅嘢可以諗到去 tackle 你嘅。就算你話頭先用個智方便咧，我就覺得即係有個人提話用智方便，咁智方便啲人咪會濫用咗個智方便咯，佢賣咗個智方便出嚟咯，呢個更加唔好。OK， 好啊，唔該晒伍生，多謝你嘅意見啦，同你傾到呢度，都係關注到一啲打擊炒場嘅措施啦，佢覺得個成效係點樣啦咁。嗱，呢個時候我哋又想講下有關於因為聖誕假。